啦，準備好做扎扎未啊？等一陣啊！喵喵喵喵喵 OK， 好。喵喵喵喵喵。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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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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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等一陣啊！新嚟嘅朋友可以叫我做獅頭婆。哇，今次呢條片咧應該係史上最長嘅片頭啦。咁但係咧，中意買開實體版 game 嘅宅宅們咧，應該成日遇到啱啱嗰個情況噶啦。當然啦，你可以避啲掙扎，成為一個真正嘅宅宅，冇俾人上嚟你屋企玩咯。但係上次咧，我就喺電腦節嘅時候咧，發現咗呢一個 Unitech 嘅遊戲 KVM Docking Station 啦，我就覺得好感動。呢啲先叫配件噶嘛。咁 Unitech 嘅哥哥姐姐都非常好啦，見到我隻眼發晒光咁樣咧，就即刻安排咗呢一個最高配置版嘅 Nintendo Switch Docking Station 俾我試下玩啦。多謝 Unitech 嘅進。首先咧嚟一啲背景知識啦，呢個 Docking Station 嘅中文咧就叫擴充埠，咁有啲人咧就叫做擴充基座或者擴充底座都有人叫嘅。咁的確 Nintendo Switch 買嘅時候咧，本身都有送一個 Docking 嘅，咁始終入得睡房拎得出街行咧係 Nintendo Switch 本身嘅賣點嚟噶嘛，所以問得好啊 Lucy， 點解仲要另外買個 Docking 咧？咁就要講下本身 Nintendo Switch 原廠嘅 Docking 同埋 Unitech 呢個 Docking 有啲咩分別啦。咁上次介紹靚靚 Switch嗰條片講過，其實我仲係用緊初代嘅 Switch 嘅，所以原廠嘅 Docking 咧就會有一個 USB 3嘅插頭啦，同埋咧有兩個普通嘅 USB 槽。OLED 版咧就好似話得翻前邊呢兩個普通 USB 槽，因為後邊我就轉咗做 USB C 啦。咁但係咧 Unitech 就完全唔客氣啦，俾晒 USB 3你噶啦。咁的確咧就唔係個個人都會用有線手掣去打機啦，又或者買咗好多個手掣咧，一次過要插晒，一次過插電咁樣嘅。咁所以好似我咁樣咧，幾多個 USB 槽咧俾我都冇乜用嘅，其實就不過我覺得呢一個 LAN 頭咧就非常重要啦，因為咧我就反而會玩 Splatoon 呢一啲咧，就覺得LAN 頭保持呢一個網絡穩定咧都係比較重要嘅考慮。咁我呢個初代原裝版嘅 Docking 咧係冇 LAN 線頭嘅，係要我另外再買個 adapter。Unitech 呢一個咧就直情有埋1000 mAh 嘅頭俾你啦，咁有埋燈俾你睇到嗰個情況咁樣啦，大約知道有冇壞。咁但係點解官方又特登寫明係 RJ45 嘅型號咧？基本上而家連線上網嘅頭都係呢一個 RJ45 頭啦。以前嗰啲電話線就扁頭嗰啲咧就叫 RJ11啦。分分鐘而家啲小朋友都唔知咩叫電話線嘅，上網就咁叫連 WiFi 噶啦。咁跟住講下呢個 Unitech 嘅 Docking 真正強大嘅功能啦。咁 Docking 最緊要咧，當然就係將個畫面掉上去大電視度啦。咁 Unitech 嘅 Docking 咧就有提供呢個原廠冇直接提供嘅 4K 解像度。雖然有啲外國嘅 YouTuber 咧就拆開過 OLED 版本啦嘅官方 Dock 睇咧，其實佢個硬件咧係一個支援 4K 嘅 port， 我信係真嘅。有啲人係將第三方配件加上去之後，直接就 4K 上到大電視嘅。咁如果好似我啲正常嘅玩家唔會突然間改機啊，又拆開嚟睇嘅話咧，咁無啦啦呢個 Switch 就一定係上唔到 4K 去大電視噶啦。而且你都係玩任天堂嘅 game 啫，你玩 Mario 數佢有幾多條鬚咩？就算我駁電腦都好啦，個 display 卡本身都只係支援到1080，都上唔到 4K。咁所以如果跟住啲網絡嘅教學咧，整個 4K 版俾你，佢都對比唔到，我錄唔到俾你哋睇。I'm so sorry。有冇人送多啲 4K 嘢俾我？咁呢個 4K 頭有咩用咧？又出唔到 4K 嘅啦。咁就要介紹下呢一個最高配置版本特別嘅功能 KVM Switch。咁 KVM Switch 咧就唔係一啲新科技嚟嘅，咁佢就主要係令到一個裝置可以快速咁連接去另一個裝置。咁 Unitech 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USB-C 嘅接頭啦，所以如果我有一個係 USB-C 嘅手提電腦啦，又或者如果我有多一部 Switch 咧，我就可以駁落去呢一個 KVM Switch 度試俾你哋睇有幾快啦。咁但係我冇，咁諗咗好耐，拗晒頭，突然間醒起我部 iPad Pro 咪 USB-C 頭咯。
所以咧就可以攞嚟錄我英文 channel 想錄嗰啲仔仔 game 嘅畫面啦。呢一多科技，咁我都試過咧駁呢部錄到 4K 嘅 Sony 相機入去咧，因為 USB-C 啦，咁但係相機係唔得嘅。喂，揾你錄個開場白耐啲啫，唔使咁樣啊！差啲唔記得講，喺電腦節一開波最吸引我咧就係呢4個卡槽啦。始終咧我哋都係00後之前嘅人啦，咁咧都係中意買實體 game 多啲嘅，有啲嘢揸下手咁樣。好似我之前6月去 Pokemon 世界賽做旁述嗰陣啦，要將啲 Pokemon 咧由呢個版本轉去另一個版本轉嚟轉去咁樣，又要翻轉頭刷精靈啊，眾所周知啦。啲卡槽掹掹插插好易壞噶嘛，咁所以佢呢個一開四嘅設計其實就非常之方便啦。特別 Unitech 呢個版本咧係直接跟落去 docking 度，因為 Unitech 佢本身咧係有出一個淨係卡槽嘅 extension port 嘅版本啦，咁所以呢一個係所有嘢都一體啦。咁如果你係招呼開朋友啊，屋企有細路啊，或者咁你就可以將啲 game 插晒入去啦，然後就將呢部機鎖起塞入去，因為咧佢仲送一個遙控俾你咧，可以搖佢撳掣轉 game 嘅，咁你就唔使下下伸隻手入去個電視櫃後邊嗰度咯。咁當然你可以拗啦，digital 版咪得咯，搞咁多嘢做咩？都話預咗你買好多實體 game 咯，做乜啫？同埋我就係中意買啊，我就係中意攞個盒開盒。咁你可以善用翻 Switch 本身自帶嘅便攜呢個功能啦，就係周圍可以拎住去玩。咁佢最緊要係可以咁樣兜口兜面望住個 mon 啦，即係你可以就咁對住個 mon 玩啦。原廠嘅 docking 咧就遮住咗個 mon 嘅。同埋講起便攜咧，你要將呢個 Unitech 嘅 docking 咧對比翻官方原廠嘅 docking 嘅 size 咧，你會見到佢細部好多㗎。唯一我挑剔嘅咧就係佢呢條繩唔知點條揈啦，同埋佢呢個 docking 咧係要另外 USB-C 供電，咁你可以話佢原先就係預咗你咁樣插翻去 USB 槽，咁但係咁樣睇就有少少醜啦。OK 啦，起碼方便先。咁你就可以 USB-C 供電落去部 Switch 啦，USB-C 供電去你 KVM Switch 另外一度啦。咁但係就唔可以兩樣一齊供電嘅，咁呢個係少少缺陷啦。咁呢個兩個 docking 拎上手嘅重量咧，就其實唔係差好遠嘅。咁我自己作為女士啦，我覺得只要輕啲嘅嘢就係輕啲㗎啦。太少得產品咧，我就想講講價錢嘅。呢一個 dock 咧就差唔多1000蚊啦，998蚊。咁但係原廠呢個 dock 都唔平啊，都將近600蚊。咁如果加上佢本身 4K 出頭啊、LAN 線啊，跟住4隻 game 隨便 switch 啊、遙控咧，我覺得就差唔多噶啦。咁當然我都覺得可以再平啲啦。遺憾啊，因為我咧個 channel 仲好細啦，係未有機會幫大家 out 到一啲優惠翻嚟嘅。咁你哋幫手，幫我訂閱呢個 channel，唔該。講到呢度咧，唔知你有冇其他啲 Switch 嘅配件係話好正啊，四頭婆你一定要去試一試嘅咧？咁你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再唔係記得 CLS 呢條片撳完之後咧，可以睇一睇呢條片，睇下我上一個星期開箱嘅嗰條片啦。雖然唔係上個星期。